今日嘅診症貓超貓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最近覺得自己好冇用啊！我喺工作上面犯咗啲小錯，被上司提醒咗幾句，我成晚都瞓唔着，一直諗住自己係咪真係好渣。我啲朋友升職結婚，我就原地踏步，好似無論點努力，我都證明唔到自己係有價值咁樣。小白，似乎你對自己嘅價值感好低喎。呢一種我冇價值嘅諗法出現咗幾耐啊？其實由細到大都有。我讀書嘅時候成績唔叻，父母成日都會攞我哋同兄弟姊妹比，會話佢哋識得讀書又乖。大個咗之後，就算我做到啲嘢都好，我都會覺得唔算係啲乜嘢，要做到完美先至夠膽話自己有啲價值。呢個係香港好常見嘅條件式自我價值。喺細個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學識，只要做到某一樣嘢，好似考到高分、表現得乖，就會得到被愛、被肯定。於是慢慢大個，我哋就將自我價值同埋表現良好綁埋咗一齊。大個咗，自不然就會覺得要考到高嘅人工，有好嘅表現，先至會得到被愛同埋被肯定。係啊。咁我會唔會好難改㗎？自我價值係可以重建㗎。我哋可以區分兩個概念：外在價值同埋內在價值。外在價值係人哋俾嘅評價、成就、人哋嘅認同，亦即係人哋讚賞。但係內在價值係講緊，即使我乜嘢都唔做，但係我作為一個人仍然值得被愛、被尊重。你而家主要就係用緊外在嘅價值嚟衡量自己，所以一有挫敗就會覺得成個自己都好似崩壞咗咁樣。咁我要點樣先可以重建到內在價值啊？我教你一個好有效嘅練習啊，叫做自我價值清單。你要試下講，即使你今日冇做任何嘅成就，冇任何嘅工作，冇特別嘅表現，你仍然可以得到被愛嘅原因係啲乜嘢？我唔知道。我諗可能係我對屋企人仲算係孝順。唔緊要，我哋可以慢慢嚟，或者我幫你起個頭先。你係一個有同理心嘅人，即使自己好攰，仍然會關心朋友。你係一個願意努力成長嘅人，即使害怕，亦然會嚟輔導室面對自己。你係一個有感受、有溫度嘅人，而唔係一部只係識得生產嘅機器。我從來都冇咁樣諗過自己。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練習，將焦點我做得好唔好轉移去到我係一個點樣嘅人。另外一個實用嘅方法係反駁內在嘅批判者。喺當腦裏邊出現我好冇用呢類型嘅聲音嘅時候，你可以問自己3個問題：呢一句說話係咪100% 正確？如果我最好嘅朋友咁樣講自己，我會點樣回應佢？我可以用乜嘢更加公平、更加有愛嘅方法去代替呢句說話？如果我永遠都覺得自己唔夠好呢？自我價值唔係感覺自己好叻，而係即使我覺得自己唔夠好，我仍然願意善待自己。佢係一種選擇，係一種練習，就好似肌肉一樣，越練越強壯。喺我哋嘅文化裏邊，好多人都會將謙虛同自我貶值混淆一齊。但係真正嘅謙虛，其實係知道自己嘅局限，同時亦都肯定自己嘅價值。係咪即係話可以唔需要咁辛苦去證明自己？冇錯啦，你本來就值得，唔需要用成就去交換。多謝你啊，我好似感覺舒服咗啲。唔使客氣，你已經踏出咗呢一個好重要嘅一步。願意承認自己嘅價值感低落，願意尋求幫助，呢一個本身就證明你係一個好識得珍惜自己嘅人。自我價值唔係靠人哋去俾，而係自己可以慢慢培養。你值得被愛，值得被善待，值得過自己想過嘅人生。
如果你鍾意我哋嘅節目，記得要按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啦。如果你今晚想有人陪，超貓會喺直播間陪你。如果想靜靜地休息，可以去夜貓陪你聽音樂。如果你想聽下其他嘅心理主題，可以睇返原來心理係咁。